報道最重要係新朋友啊嘛，因為呢個係好緊要一段時間啦，就係撒種嘅比喻個情況，你冇撒種就何來有收割咧？佢哋好多人最有能力去接觸未信主嘅。因為好多時喺神學院裏邊冇教啦，咁啲好多嘅教牧同工啱啱出嚟牧會咧，有好多嘅諗法啦，亦都明嘅嗰種衝擊啊！即係神學院佢聽到好多新，佢哋覺得好新嘅嘢啦，咁啊啲教授會講咗教 update 嗱，教 update 啊，唔係好 update 啊，即係教 update 嘅嘢啦，咁以至佢哋出嚟就面對呢個嘅教會界嘅，即係一班即係牧會幾十年嘅，我哋個俗稱叫做老差骨啊，即係慢慢可能叫變成咗老油條咧，就樣嘢都唔肯試新嘅方法啊，好固步自封啊等等咧，咁呢一班嘅新力軍咧都面對好大嘅挫折啦，咁好多時都要綁手綁腳，但係好多嘅諗法啊點樣做，但係其實佢又冇乜諗法嘅，就係意思係話佢都唔係好識得點樣去發展教會啦，例如好簡單教會嗰個嘅發展點樣能夠真係可以真正嘅做佈道咧？咁好多時好多嘅教會嘅做法就係傳道部嚇，咁即係春秋二祭啊，即係復活節一個佈道會，聖誕節一個佈道會咁啊完結㗎啦。咁再加上咩呢個嘅報佳音啊，去短宣啊，本地宣教啊，哇已經好豐富啦，好難得啦咁樣。嗱呢啲咧只不過係一啲嘅 event， 一啲嘅事工，嗱一啲嘅聚會嚇，咁啊即係唔係。即係嗰啲係一個點啊，應該咁樣講啊。佢唔能夠連成一條線啊。呢個條線係咩線咧？就唔係嗰個聚會線啊，連嗰個聚會線都連唔到啊。即係我意思係話嗱，你哪怕你真係春秋二祭，你由呢個復活節嘅報道會到聖誕節嘅報道會中間呢條線掕上嘅時候，係憑咩掕上咧？因為嗰個掕上嗰個我哋習慣思維咧就係復活節嘅呢班負責幫手報道嘅弟兄姊妹啊，可唔可以喺聖誕節都幫手咧？佢已經熟習咗呢個做法啦，可唔可以幫手去做咧？咁我哋諗一啲新嘅題材啦。咁但係佢諗緊呢條線，但係我哋講緊嘅嗰條線唔係呢條線，我哋講緊條線咧就係報道最重要係新朋友啊嘛，即係點樣能夠讓新朋友嚟到聚會咧？又或者我哋點樣出去接觸翻新朋友咧？好似馬太福音28章嗰度，所以你們要去，真係去到嘅咧咁。嗱，我哋想象緊呢條線先係最重要啊！上邊呢個聚會呢條線咧，呢個 event 即係呢個事件，呢個聚會咧，反而唔係最重要。你想象下，你做到哇幾靚好啊，唱嘅詩歌幾好聽都好啊，唱到好感動人都好啊，但係其實冇人，即係冇新朋友喺度，咁你點咧個情況啊？往往我哋去親啲福音主日咧，就兩個新朋友坐喺度，咁有一個決志已經係50% 信主啊！你明唔明嗰種情況？咁所以我哋要睇嘅就係點樣推動弟兄姊妹，因為弟兄姊妹係好怕嗱，好內向啊，超過10年、20年嘅教會咧，就越內向。咁我冇計嘅，因為班弟兄姊妹隨住個年齡嘅增加咧，佢就只係識自己圈子嘅人啦，咁越縮越窄咁啊！你而家數得到啊？如果你60歲以上嘅，咁有幾多個朋友啊？來去嗰幾個咯，咁啊即係真係真正朋友講緊嚇。咁會唔會擴充佢自己嗰個嘅社交場合，亦都唔會有心機去識多啲人。咁所以教會要思考嘅點樣推動弟兄姊妹咧去識多啲新朋友。咁當然啦，如果教會嘅資源係夠嘅，做一啲社會服務啦。過往係好成功做社會服務，不過最大嘅件事，因為當我哋一申請政府嘅資助啊，我哋係唔可以直接同嗰啲受惠者咧傳福音嘅。咁其實如果自己教會做一啲社會服務，例如去街頭去派嘢啊，歡迎接待嗰啲低收入家庭嘅小朋友啊，每年同佢哋去玩啊，使嘅經費好少嘅喎，係咪先？咁好啦，青年人咁會唔會可以搞一啲嘅特別嘅活動可以吸引佢哋咧？咁樣即係例如電競啊，咁過往有人好努力做電競嘅比賽嘅，都接觸到一批嘅青年人嘅。而家因為學校咧確實佔據咗你相當多嘅時間啊，上堂啦、課餘活動啦、溫書啦、做功課啦，放假咧不斷要做練習啦，咁所以其實佢哋嘅時間咧係
俾成個學校嘅係充斥晒得相當之嚴重嘅，所以你要再搞一啲活動吸引呢班人咧，係確實係唔容易，除非你入到學校啦咁樣嚇。而家你見到好多原本做大學嘅機構咧，即係佢哋都苦無呢個嘅入口嚇，有啲入到去又相對地面對嘅兩批嘅大學生，一批係內地嚟嘅，一批係香港嘅，咁啊就兩種文化唔一樣，佢哋又唔想撈埋撈，即係唔係唔想咧，好難撈埋一齊咧。事實上，咁點樣去做呢？呢個一個幾新嘅路，大家摸索緊嘅路咯。咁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教會即係要鼓勵弟兄姊妹，即係製造好多嘅可能性，俾弟兄姊妹咧佢接觸咗呢個佢個社區裏邊唔同嘅人啦。佢例如好簡單，搞一個嘅家庭同樂日咁啊嚇，咁就唔同嘅夫婦邀請唔同嘅係未信主嘅夫婦一齊去玩，齋玩嘅啫。咁嗱，因為呢個係好緊要一段時間啦，就係撒種嘅比喻個情況，你冇撒種就何來有收割咧？嗱，好多時我哋就搞兩個聚會咧，即係復活節搞一個佈道會，然後咧聖誕節搞個佈道會，諗住收割。喂，你冇撒種冇澆灌，何來收割咧？呢個係好神奇嘅事情啦，即係要從冇變有，我哋唔係上帝。咁所以我哋必須要有一種撒種嘅過程啊！撒種過程就同呢班人一齊去玩啦，一齊去有啲嘅親子嘅活動啦，齋玩嘅啫，淨係玩嘅啫，就用基督徒嘅生命去影響非基督徒嘅生命。人哋喺呢個生命裏會睇到乜嘢叫信仰，喺呢個生命裏會睇到即係耶穌嘅痕跡。咁呢個係好緊要嘅，睇到你哋嘅愛心，睇到你同一班唔信主嘅人會有唔同。咁呢啲等等咧會成為一個吸引力啦。長者啊更加多啦，長者可以搞好多嘅活動俾啲長者啦，免費一日遊啦，即係幾廿蚊啫嘛，就喺本港又好，內地又好，好多啊！呢個免費嘅歡迎呢班長者去旅遊啦，度血壓啊，點樣寫平安紙啊，諸如此類咧，點樣安排佢哋嘅強積金嘅攞咗之後點樣用啊？點樣喺係咪要考慮喺翻內地安老啊？諸如此類，好多即係教會可以搞呢啲嘅活動，買足保險，然之後有足夠嘅義工去幫手嘅時候咧，就可以係一個活動，純一個活動去同呢班人混熟咗，呢個係撒種嘅過程。然後食飯咁啊，即係可以嗱，有啲教會又唔贊成啊，咁啊個人個諗法啊，咁啊冬天食下蛇宴啊，夏天啊食下一啲嘅當時得令下嘅乳鴿餐又好啊，龍躉餐又好咁樣，即係一齊去揾一啲好食嘅嘢一齊去食下，咁啊食係最吸引。點解我哋搞高恩乾？高恩乾我哋覺得同非信徒咧，你好食嘅好玩嘅地方咧，自然成為一個大家可以溝通到嘅一個嘅即係內容嚟㗎。唔係淨係講信仰，唔好講信仰，即係玩熟咗啦。然後你養熟咗一批嘅人咧，撒咗種之後咧，可以就先至由一個嘅聚會吸引佢嚟，或者一個嘅用好多方法啦嚇，即係可以係幸福小組，可以係呢個嘅啟發課程，可以係呢個嘅一對一嘅從懷到相信啊等等嚇，即係所有不同嘅工具啊，都係要訓練班弟兄姊妹識用呢啲工具，能夠咧去跟進一批即係識嘅朋友，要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係必須有關係就沒關係，沒關係就有關係啊！即係所以鼓勵弟兄姊妹去同一班有使命感嘅，去同一班未信主嘅人一齊去玩，我同親戚一齊去玩，然後咧就希望有機會咧邀請佢嚟參加呢啲嘅跟進嘅方嘅聚會啊，或者內容，以至可以能夠去收割。收割之後咧，其實下一陣咧就係呢一批嘅人去信咗之後咧，佢哋好多人都係最有能力去接觸未信主嘅人，因為佢身邊所有大部分都未信主嘅，佢要帶佢嚟好容易啊！只要你繼續咁樣去滾動咧，教會咧嗰個方主日咧先至會有新朋友啦。呢個先叫線到點啊！即係呢個嗰條線同點唔好擺錯位嗱。咁嘅時候咧，教會咧就好能夠去做到呢個嘅方嘅工作。有啲人就會批評啊，哇！咁咪帶有目的啊，好功利啊咁樣。我真係想問，如果冇帶有目的喺度就咁樣吃喝嘅咁，
咁我日日都做緊啦。咁喂，有乜問題咧？呢個因為我哋目的係將最好嘅福氣帶俾我哋身邊嘅人，難道你唔想咩？係咪？即係我哋只要想嘅時候，我哋又冇壞嘅動機，咁又有咩嘅問題咧？究竟呢啲嘅批評嘅聲音咧，就係只係唔做嘅人去批評。而我哋真係關心我哋身邊嘅人咧，我哋會想盡辦法，用盡各種嘅方法咧，將福音廣傳俾佢。呢個好緊要。咁當神學院冇教，當我哋出嚟唔知點做嘅時候，我提供呢啲嘅經驗俾大家參考。當然而家有新嘅方法啦，而家年輕一代嘅可以用 IG 去識一批嘅朋友啦。咁美國咧，嗱，點解我哋要做新媒體咧？美國咧就啱啱咧有一啲嘅網紅咧就開佈道會啦。其實而家影響青年人嘅絕對唔係我哋呢一啲人啦，係一啲網紅，佢日日都陪伴住佢嘅，絕對唔係嗰啲即係 superstar 啊！唔好搞錯啊！咁啊，為咗網紅日日都喺度影響緊佢價值觀嘅呢一班嘅人，能夠凝聚咗佢自己嘅 fans 嚟到咧，能夠去講佢嘅見證影響呢班人去信主咧，係一個對青少年人傳福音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同策略嚟嘅。咁所以教會裏邊咧，鼓勵你，鼓勵青年人不斷嘅喺網絡上邊去分享一啲好有趣嘅嘢，吸引一班嘅青年人，影響一班嘅青年人。每一個人喺網絡上面都有佢自己影響力，哪怕影響20個、30個，呢一啲就係你傳福音嘅對象。讓我哋2026年咧係面對一個動盪不安嘅世代，面對一個我哋唔知嗰個災難會有咩大災難會發生嘅一個世代嘅情況底下，我哋趕快嘅趁着白日咧為主作工。呢度咧鼓勵大家咧掃我哋嘅二維碼咧，加入我哋嘅粉絲會啦。當我哋粉絲會湊夠200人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搞一啲嘅活動噶啦。咁啊有啲任何嘅優惠咧，都會喺粉絲會裏邊公佈啦，讓我哋嘅粉絲們咧都能夠咧係有一個好嘅交往啦。為我哋禱告啦。如果你係願意入呢個粉絲會支持我哋嘅事工，無論係禱告同埋奉獻嘅話咧，就請你盡快掃我哋 QR code 咧，係加入呢個粉絲會嘅。